一樓咧，我哋就設計咗一個大嘅停車位置，嗰摩托車、電動車啊、小車都會停入嚟嘅。咁你特別大部嘅小車咧就入唔到，因為門前咧大概3米左右路況。而且一樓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長輩房嘅，呢個可以做功能室、長輩房亦都 OK。我有一個壞習慣，每次要睇一件單價都好，一定要睇睇佢可唔可以過得到電梯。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電掣梯嘅，直接上到亦都 OK 嘅啦。有諗法想花多15萬左右做個電梯上去亦都 OK 嘅。如果做咗電梯直接上到咧2樓就呢一層嘅啦。入到嚟之後，2樓睇得到係成個2樓作為一個廳嘅。佢呢個位置咧就係廚房，不過好欣賞啊！其實做廚房咧，你呢個咪窗口咧就唔使做太大，因為用啲透光用噶嘛。嗰度時候咧整個不鏽鋼出去放啲糊疊喺啲冷孔亦都 OK 嘅。2樓咧漏咗一個大陽台，咁咧就2樓成個空間就咁大啦。電視櫃呢邊全部都做好晒㗎啦。3樓做咗2個空間，呢間咧就係細房細套房，櫃呢度咧都係花好多錢去做嘅。咁咧就做咗2個大窗口，通風同埋採光咧應該冇乜問題嘅。但係呢間屋優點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就喺呢度，雙套間雙大主人房呢間屋，出邊有個大陽台啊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個書房仔，呢個書房仔咧可以俾你一個獨立空間，係咪幾過癮呢？如果真係呢度做電梯上到呢4樓，就真係好舒服啦。缺點就係冇電梯，自己要加裝。上到呢4樓之後咧，呢度咧就用嚟採光嘅，呢個就天井位用嚟採光。咁呢度咧就係4樓啦。4樓同埋3樓都係一樣，有2間套間房，櫃呢啲都全部幫你做好晒㗎啦。200萬、300萬都唔使，搞掂晒。喺市面上邊，你點樣揾呢？而且我嚟呢度近呢市場附近，嗱上到嚟呢度呢間主人房同啱啱3樓嘅係咪都係一模一樣呢？頂樓就係陽台啦。今日咧就落雨，唔帶大家上去睇。咁咧上邊亦都有個空間自己用嘅。200萬想揾大量南區嘅單價，睇呢件咧。